大家好，欢迎收听到网向快报啊！今天录节目日子是2019年8月18日，呢个有我喺纽西兰嘅伊德球样，另外亦都有喺加拿大嘅加灿生啊。Hey, 大家好，大家好啊！今天得我哋两个啫。咁啊，节目开始前啊，啱听俾个 like， 可以 share 埋啲朋友，最紧要订阅我嘅频道，同埋揿一揿 YouTube 上面个钟仔，咁有新节目咧就会通知你啊！有壮大中间嘅声势啊，各位。好啦，有单嘢啊，真系非常之搞笑啊！唔知道大家即系听众咧，诶，仲有冇留意梁振英啊？前特首我哋噶啊，系咁啊！最近哦，呢琴日系咁系咁喺 Facebook 写嘢，好系，我觉得好分裂。佢话阿林卓廷啊，大件事啊！林卓廷自爆佢两位手足，一位喺内地被扣，一位被禁止回港。咁大镬，做啲咩啊？系咪吓？个有近排有咩人有事咧？系咪嗰个两个捞记者啊？系佢手足嚟嘅，原来两个捞记者，有可能吓、啊。不过咧，佢又冇讲到系乜人。即系既然俾内地被扣同禁止回港，学睇嚟咧都系做咗啲。不是咁見得光嘅啦，不如你復述下阿 CY 講咗五條貼係乜嘢嚟？好啊，嗱咁啊，林卓廷自爆他兩位手足，一位在內地被扣，一位被禁止回港。大家還記得反對派為了反對逃犯條例修訂，拍了一條聳人聽聞嘅肉隨砧板上嘅短片嘛？其實我都唔記得係邊條片啦，係我未讀完嘅。咁啊，我們要問林卓廷，你相信？这条短片的恶毒宣传吗？如果你相信，为什么你会让两位手足冒险犯难返回内地？你不断反送中，为什么要你两位兄弟自投罗网？唉，系、哦，喂，梁振英真系讲得啱、哦，又话反送中，又叫两位手足翻去中国，咁分离嘅。即系林卓廷咧，系究竟搞乜咧？啊，真系耐人寻味啊！喺呢一点，嗌两个手足翻大陆，唔知有咩做。咁啊好啦。啊，仲第二个贴咧，都剩翻几个贴都系一样噶啦，系咪咧？都系差唔大。第二贴啊，林卓廷大件事之二啊，林卓廷两位手足喺内地被扣和禁止回港。在林卓廷跳出来开记者会之前，请他先研究八位在日本因示威抗议一直被拘禁至今的郭少杰和叶敏华，在内地手足何以先排队，八个月后再讲吧。还有，不必为两位手足在内地请律师了，因为反对派尤其是公民党的议员们都指在内地没有 rule by law， 没有 rule of law。林卓廷会亲自内地营救手足吗？系、哦，佢真系讲讲下啦。佢自己都话唔肯上去啦。佢点敢啊？呢个傻佬，喂，呢条友仔。但系佢又叫啲手足去咧，咁贱格吓。咁即系不嬲都系咁嘅人嚟噶嘛？啊，俾佢自己手足啊，民主党啲手足退党都系因为佢啦，系嘛？系啦，佢真係啊，郭少傑、葉敏華，佢阿 CY 唔提咧，我都唔記得呢兩條友原來踎到依家，唉，真係慘，幾時有得放啊？其實都唔止八個月啦，阿 CY 講錯咗啊，九個月都嚟緊，九個月啦已經超過一年咧，我年睇嚟要出踎一年先，踎一年都仲未審啊，可能真係大鑊，司法制度係公正嘅。嚇，因為大家認為日本係好啊嘛，咁話俾你聽，日本人係點樣玩嘢咯？要玩你嚇、啊、排期咯。哦，法治社會嘛，係咪？日本咁文明，係咯。誒，慢慢坐下咯嚇，咪飲下啲面豉水啊。咁第三個咧？好啦，我哋讀第好啦，第三個就係林卓廷説兩位手足。在內地被扣及禁止回港。去年底，林卓廷的59位黨友因不滿林卓廷而集體退黨，所以剩下都是林卓廷的鐵桿兄弟。哦，
香港和內地之間沒有犯人移交安排，他又是喎，未有送，未有逃犯條例，即是話你救他都救不出嘅喎，係啊，就係大鑊，真係大鑊！你話揾人救點救啊？救唔到嘅喎，咁佢咪俾人困住咯？即係林卓廷呢條友咧，咁樣先拎第一鑊金啫。你叫人上去唔知做埋啲咩古古怪怪嘢，而家嗱你哋求人得人啦，你哋咪话反逃犯条例咯，而家咪冇得落嚟咯。系啊，佢示范咗啦，示范咗啦，示范，我做搵兄弟啊。佢不嬲都系出卖兄弟噶啦，59个党员出嚟摘出走都系因为佢啦，系咪？啊，仲有下一条咧？下一条好啦，嗱咁啊，《苹果日报》傍晚嘅报道啊。公共醫療醫生協會發表聲明，誒呢條唔關事喎，唔好意思啊，嚇、啊、要講翻睇翻林卓廷先，係等等啊，好，誒見到啦嗱，咁啊佢誒特登 capture 咗林卓廷有兩句説話嘅，係啊，正林卓廷就話正協助兩位手足，一位在內地被扣，一位冇被扣，但禁止回港喎。現時最重要是爭取他們早日平安回港，故不便透露詳情。務請各位如非必要，勿返大陸。咁點解你又叫你啲手足上大陸咧？又俾佢上大陸咧？因為佢俾兩手足捉咗，所以叫人唔好再返大陸。唉，問題係風頭火勢，你叫人返大陸，正如我哋成日講啦，而家返大陸。很多人都很害怕的嘛，很多香港人都很害怕，害怕被人打鑊金的嘛，那兩條人又上去做上去被人打鑊金咯，現在搞到回不了下來，一個還捉住，是的，一個就沒有捉住，但是不讓他過境回香港，哇，我覺得這下呢，都挺大鑊的捉住你，因為你都不知道他現在去哪裡，就是咯，而家我睇见喎，啱啱睇到喎，又有人 send 俾我哋就话有两个僆仔戆居居走咗上去搞广州独立喎，写喺个巴士上面写广州独立，香港加油。哦，会唔会系呢两个咧？喺度写满交通工具行人道喎，网上流传多张，哦、结果有人影到佢系边个，就俾人捉埋。啊，话喺省港楼下。是有廢青搞事被找了去琶洲派出所，那呢、另一張就說事主全名 就不要說人家全名啦、啊、就是黑衫波鞋、啊、三點零鐘離家就5:42就說他參加集會5:42就說被大陸公安捉住了失去聯絡，他不是那麼猛料、啊、有這樣的人咦、啊捉咗呢两个，会唔会林卓廷嘅两位手足啊？系咯，哇！想翻上去搞反革命啊？喂，你林卓廷，你如果系咁做嘅话咧，我觉得真系非常之过分啊！你自己咧啊，当年就宣誓效忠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而你啊做一啲咁伤天害理嘅事，咁啊累死兄弟手足。啲咩人嚟噶？佢不嬲都害兄弟噶啦，边有59个党员走佬啫？系啊，嗱、啊，佢真系人格卑劣之徒。啊，亦个个都系人格卑劣噶啦，呢啲系人都知噶啦。咁问题就系、是，而家风头火势，你嗰两个嘢又话唔信大陆，又要上大陆，系咪想去揼骨啊？还是做啲乜嘢啊？有个情人喺上边，或者喺上边有栋楼咧？啊！即系做呢啲嘢冇乜问题嘅，揼下骨啊，会下情人啊，咁啊，好正常啫，系咪？冇理由俾公安扣留噶，系咪？咁啊，唉，话冇必要唔好上大陆。咁你话估下谭文豪为咗层楼会唔会上去咧？唔好话我成日烧住佢啦，呢啲人就，唉，讲就一句，做就一句，啊，系，咁啊。看看啦，啊99%就做埋啲反黨嘢啦，啊反革命冇咗反革命罪噶咯，不過都係尋釁滋事啦，99%上咗去，
是啊，周街乱写字。唉，咁啊，系啦，咁啊，当系得趣闻讲咯。咁另外讲下阿傅国雄啊。好啊，有时间。好啦，嗱，傅国雄咧就话新近就有单嘢就话佢当日俾人哋捉住咗之后啊，啲人碌咗佢张卡嚟买 iPhone。哦，系啊，系啊。cash 同埋 keep 挞晒佢啲 cash。咁啊，当然啦，嗰班捉佢嗰班人嘅心就只有一句。佢不過個大陸公安佢抵死，我打死佢都係應該嘅。啊，你大家都知啊，唔使我哋講啊嚇。做埋佢哋做埋呢啲嘢有個道理。咁啊，於是就有人話呢則新聞係講大話嘅嚇，假嘅。不過喺網上已經有人流傳佢屋企住邊啊，就話佢係個乜鬼嘢公安派出所啊，如何如何。啊、公安分局啊，咁啦嚇，咁即係話你哋其實真係有人打有曬人底細啦，非法咁搶劫咗人之後，啊，如果係真嘅嚇、啊，即係你哋係真係攤咗人張信用卡嚟買 iPhone， 人哋係報咗警嘅話，一切進入司法程序，所以就唔告你啫，無論你點狡辯都冇用噶啦嚇，就。其实亦都证明咗啊，呢班暴徒系真系极之可恶，不特止啊，仲系一班有犯罪，有一班抢劫嘅人。系，佢点讲都好啦吓，但系其实最可恶嘅就系一样嘢，有一个人 send 咗张，即系喺 Facebook 啊，有人喺度 send 咗俾我，一个十岁嘅细路吓，阿台阳，你都见到我嗰张相啊。而家喺度瘋傳啦，十歲細路企咗喺班大牛龜中間，整住個面罩，咁呢只算點啊？連十歲細路你都 call 埋，等佢受苦，然之後啊中咗兩下催淚彈，俾人捉住，然之後你又話警察暴力啊？係呢幅呢、這個真係好可惡啦！真係唔知邊個父母真係咁聰明啊，帶埋細路去前線喎、啊。係啊，上一個咧就係、是。个父母吓，个、啊、老豆拖住个仔女，一个骑博马堆住成堆，好型啊！喺度玩悲情啊！呢啲系唔负责任嘅事吓，唔负责任啊！佢好贱格嘅，佢如果真系即系防暴队啊，射催泪弹啊，射到啲细路咧，哇！咁啊大新闻啦，都系搵自己啲细路嚟牺牲，系啊，咁贱格噶吓、啊！你以为系公民教育？公民教育都有条 line 啊！咁我知道，當然你哋係認為，要細細個教導佢哋啊嘛，生命就咩咩，生命誠可貴，自由價更高啊嘛。但係唔好有咩事之後喺度悲傷。老實講，啊，我又見到有張相，有個細路後邊貼住張紙，唔好射到咩咩催淚彈，唔好過嚟，如果唔係我會喊。如果他们真的这样想，如果你阿爸阿妈有脑的，就不会要他们过来就催泪弹，自己去捉。是啊，但我觉得他们这样想，真的可能生命诚可贵，自由价更高，爱情价更高，不好意思，若为自由故，阿仔可牺牲，是不是这样？但是到时有什么事，万一吓捉住了你，咁你又见不到你个仔，即系我哋系明白啊，你哋话要为自由为性啊，但系你为你个虚无嘅嘢，将佢置于你嘅亲情之上，就系、是、你呢班人所谂噶嘛？究竟亲情紧要啲啊，定系你自己嘅所谓原则紧要啲，还是系你个激情令到你忘记咗你而家系做一件危险嘅事？可能你害到你的仔女咧？係佢哋當年啊，即係都係可能因為激情而有細路，冇expect到嘅。咁我唔知啊嚇，依啲我就唔知啊。但係一個負責任嘅父母，我知你話好愛香港，但係你冇理由帶住個細路去對抗軍警，然之後自吹自擂。將自己嘅細路變成文宣組嘅一部分，你係利用咗你細路嘅安全。是啊，绝对是啊，这件事我觉得是不绝负责任的。好、啊嗯啊、今天、这一节就讲到这么多先啦、啊、好、啊、快即轻松一点啦、啊、山雨肉什么深圳风来就烧满楼嘛，
啊，今日就8月18日啦，啊，大家好似神经紧张咁，咁啊，即系特登俾啲嘢大家笑下啦。系啊，林卓廷同萧威，其实我哋啦，即系梁文啊，你喺屋企睇住直播咁啊，眼近脚食花生啊，最 happy 噶啦啊！好，咁啊，有新唔使担心得咁多，我都系嗰句，冇错啊，唉，真系唔好担心，即系大家记下每一次吹到大龙凤。啊、上次就網絡謠言722，今次就出埋 KOL 喺度吹，其實都係想你少啲人，即係其實都有事咯，係咪？大家都好克制咯，大家都戴定曬頭盔㗎啦，咁啊應該又冇乜嘢嘅，不過冇嘢㗎啦，當係打壓勇武派唔肯投降嗰派咯，即係其實係用呢一計。我而家是我自己個人估計啫，係利用依一計去打壓所謂勇武派，叫勇武派唞唞，將佢哋話要打嘅聲勢壓咗落嚟，咁咪可以和談咯。結果就係咁。嗯，最後都係大家放心，依個係我個人嘅推測啫。嚇、啊，我哋編輯部係冇依一個所謂共冇大嚇冇共識嘅、啊、因為講衰啲。老蕭都轉了三四次啦，又話解放軍，又話武警，又話解放軍，又話武警啊！啊，真係呢個係對於個大勢嘅睇法啫。咁啊，好啦、嗯，多謝大家收聽。好啦，唔使咁擔心，唔好、去嗰啲危險嘅地方。有早茶飲早茶，啊，食腸粉就食腸粉，瞓覺。好多謝大家。好，拜拜，拜拜。